我表哥話俾我聽咧，呢一間咧係全廣州最貴嘅雞嚟嘅。如果我哋喺香港過嚟呢度咧，應該要買翻一兩隻翻香港。嚟到廣州咧，就仲要去一間咧超過有100年歷史嘅雞店嗱，就係隻雞你睇下。我沒上車啊！你睇下我幾錢？咁睇而家168蚊一隻。可以買隻熏雞哦。靜靜雞話俾你聽，我表哥話俾我聽咧，呢一間咧係全廣州最貴嘅雞嚟嘅。咁但係唔係最好食咧？你好，係好，我想要半隻雞，牛展係點賣啊牛展238蚊一斤，過嚟呢度坐。 ？158蚊。呢個咧就係頭先嗰個半隻嘅太爺雞啦，用一啲茶葉嚟分嘅，分香味嘅。呢個係咩汁嚟㗎？呢啲係滷呢啲雞嘅汁嚟嘅。跟住咧，呢個牛展都好正嘅。牛展係咩部位嚟㗎？牛展個腳呢個啊！哦，老鼠仔哦，而家咧已經好急不及待咁要去試下啦。如果用筷子食咧，好似唔夠爽，我都係決定去用個手套食下呢個雞髀先。我平時嘅點汁係點樣咧？就係要好似咁樣沖涼咁樣嘅。佢呢個汁咧好明，即係雞個皮咧煙燻味咧發出嚟咁樣嘅。如果隻雞唔得嘅話，邊度會有百幾年歷史啊？晨早執咗啦，係咪先？好正呢個雞，好，我試一個咧，點啊汁佢先。唔好意思啊，啲雞髀俾我食晒啊！雞本身咧，可能因為燻完嚟啊，乾乾地，你點完汁咧，個感覺係正好多㗎。跟住就食埋呢個牛展啦。頭先佢哋都叫我一定要食牛展，點唔點㗎？好。哇！都係嗰隻分咗係咪啊？呢一隻咧可能就係煙燻咧硬身少少，呢隻咧我覺得係愛嚟送酒會好啲。不過兩個俾我揀嘅話咧，一定係多雞嘅。差唔多過多幾個月就114年啦。我哋太爺雞係1911年創立嘅。通常有啲人啊就話啲鋪頭啦做得好耐歷史咧就會分家咁啊，有冇㗎？冇分㗎，都係呢個老細嘅。都係一個老細，老闆尚在嘅。喺度。係第2代定第3代定第4代？第5代㗎啦，原來有幾多間分店啊？3間分店。皮脆肉嫩骨都香，並肩嶺南第一雞。咁其實我頭先聞過咧，都真係係嘅。頭先係未買隻雞之前喺出邊等緊嘅時候咧，都已經係聞到嗰陣嘅煙燻味嘅。但係咧，我就真係建議大家咧食嘅時候咧，一定要點埋個汁，因為個汁咧，我覺得係個精華，係個靈魂啊！我就啱啱食完之後咧，我一間諗住咧再買多2隻打包翻香港。如果你哋咧又會唔會嚟試下呢一度咧？有114年歷史，5代人去做嘅煙燻太爺雞咧，歡迎話俾我聽，記得點讚關注我啊！